啲人係幾中意新鮮。我覺得所有男人都中意新鮮咯。咁其實包括女人咯。其實男女都我反可能會有而覺得咧，男人會注重於新鮮嗰個過程，即係你有21日嗰個新鮮嗰個過程。即係你基本上，哇！嗰段時間你會無所不用其極，你會明得接佢收工咁樣，唔係接佢收工事少啊！你係接佢翻工收工不特止，然後又安排食飯，但係你又扮晒嘢好君子咁樣，即係其實所以係錯。溫社知道可以食飯嗰啲嘢必須要去，係啦，呢啲嘢係猶如空一樣，避唔到嘅，係啊，除非佢一開波唔想同你食。而第二樣嘢，我覺得女仔係中意保鮮多啲嘅。即係佢哋好中意咧，即係嗰種新鮮，佢要 extend 啊，佢唔係要你幾個禮拜貨仔，佢係你半年啊9個月貨仔，然後佢就突然間可能去到貴， keep 住一直要有㗎。係啦，最女仔最中意係咩咧？即係 no offence 啊，就係有 backup plan，經常有，係啊，佢就算佢哋有冇男朋友都好，佢哋都會有一個 backup plan，佢哋知道下一個係邊個，可以求其揾一個出嚟嘅，係啦，我都幾肯定呢件事。女人同男人一樣啫，其實。你有冇啊？我冇啊，冇 black 啊。咁咪冇咯。咁你話女人同男人有？你個 theory 但係呢度男人佢講嘅新鮮感係咩啊？大婆幾靚幾賢惠幾能幹，唔等於對方可以唔出軌。係嘅，呢個同外貌係真係無關嘅。因為有啲人無論男女都係嗰種新鮮感係我好似對呢個人對耐咗，我想有啲新嘅刺激。即係呢個人性格我已經好了解，即係我哋嘅另一半嘅性格我已經好了解，但係我想可以探索到更加多唔同嘅。反感係啦，即係突然間，即係平時你生活不嬲都係咁樣，同你另一半好平淡，但係突然間有一個人搞亂你生活，係啦，你完全冇即係新認識嘅人，係覺得哇你好新鮮啊，從來未見過呢種性格嘅人，或者未接觸過呢啲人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哇我好想繼續一路探索落去咯，即係偷食嗰種感覺咯。偷情啊，又唔係去偷食嘅，係咯。偷食嗰種感覺係好爽㗎，係好爽嘅，但係都係嗰句啦。無論男女嚟講都好爽㗎。但係其實呢種新鮮感好快會退去咯，等於你啱啱同你另一半一齊嘅時候，你都係覺得好新鮮。唔係㗎，我同我另一半一齊，我覺得麻麻地嘅，冇乜特別㗎咋，都係公式嘢咯。即係新鮮感呢樣永遠都係會。咁即係你未揾啱人咯。唔係，咁都新鮮嘅，都好 fresh 嘅，純粹